覺得最難忘嘅係用菲林相機影相嗰一刻啦。因為菲林相機其實你影嗰秒，你係唔會知道自己影咗啲咩嘅，你要曬出嚟先知道佢係成品係咩啦。好似一啲人生咁樣嘅嘢。咁第一次去以一個寫作人嘅身份去向大眾去寫一本我自己嘅嘢，我覺得係一個好特別嘅感受。因為你要思考到好多嘢，即係例如你寫出嚟啲嘢，其實係咪真係會有人中意睇呢？或者係你寫出嚟啲嘢係咪真係一個屬於一個成功嘅作品？咁最大嘅得着就係但我出版到呢本《上課秘笈》呢本書啦。咁就我之前都未試過去出版任何嘅書籍嘅。咁今次上堂最大嘅得着就係可以透過知道咗我係點樣去設計、點樣編輯，即係由一開始寫作到最尾出版嘅工作，即係我都可以有一個更加深入嘅了解。咁都係希望透過讀者睇咗呢本書，可以從繁重嘅工作啊或者功課之中，佢可以抽空時間嚟睇呢本書，可以輕鬆一下、娛樂一下大家嘅。上呢個堂嘅時候，最大嘅感受就係慢慢一點一滴由學即係關於書本嘅基本部分啊，到去畫畫啊、寫啊，同埋就啲攝影啊，就係一點一滴咁樣去將一本書製作出嚟咯。我覺得成個過程係好長，亦都好短，就係都係大家好用心咁樣慢慢將自己嘅心血匯聚埋一齊咯。咁我亦都清楚地明白佢整呢本書之後咧所得到嘅一種得着啦。咁我覺得係真係嗰一刻係好感動嚇，即係有少少眼濕濕嘅，因為我覺得佢好似大個女啦，做咗一本自己嘅成果出嚟，而佢知道自己做緊啲乜嘢。可能咧，大家都開始會有留意到，其實呢兩年咧，我哋都會有一啲叫做進階學習嘅課程。咁啊，其中一個就係關於即係出版啦。咁就係一個超過即係差唔多成100個鐘頭嘅課程。咁我哋都好，即係我都好 appreciate 同學啦，即係有咁樣嘅熱情啦，亦都去投入咗成個課程入邊啦。咁我哋都希望喺啲長嘅課程入邊咧，都令到你哋可以學更加深入啲，了解到一啲唔同嘅主題啦。咁就好似今次咁樣，就係一個關於出版創作，唔係淨係純粹寫文咁簡單，其實入邊背後有好多嘢啦。當然頭先都好開心，就係每一個同學都會講話，我哋會繼續去寫作。咁我都想你哋繼續 keep 住去做呢樣嘢啦。咁即係因為都係 keep 住呢個夢想，有啲嘢可能係其實唔知嘅，分分鐘都可以會成真。咁所以其實我覺得係唔同嘅主題咧，喺我哋嘅即係社會上面都有需要嘅，亦都唔需要睇話究竟邊啲係所謂好有深度啊，或者邊啲。咁總之係你嘅寫作嘅感受咧，咁我覺得全部都可以繼續去寫啦，繼續去保持你哋嘅熱誠啦。